想嘅循例都欣賞完，咁而家我哋循例都應該咁我循例欣賞下你嘅洗手間先啦。循例啫，循例啫。喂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喺度掛住你。你喺邊啊？我咪喺好遙遠嘅東京咯。玉，如果你而家能夠喺我面前，我死又何妨呢？我都好想而家即刻出現喺你面前，不過可惜，而家我喺東京啊。你唔好再講，點解啊？你再講落去，只會徒添我對你嘅思緒。等等，意唔意外啊？好意外啊！好開心啊！我循例沖完涼啦。咁我哋循例都跳翻拍舞先啦。哎，你沖完涼都有笪嘢喺度嘅，哇！點解咁嘅？仲嗱聲入沖多轉嚟，快啲啦！歡，你做咩啫？我實在太開心啦！哎，你呢身打扮係編出戲嘅造型啊 Ghost 仲係 Ghost 轉咗咯轉咗？嗯，轉咗邊出啊？轉咗呢出啦。你唔係咁都睇唔到呢款係邊出戲嘅造型係嘛？我睇唔到啊！枉你自稱係荷里玉，你實在太令我失望啦！我太冇資格啦，咁點算啊？我俾1分鐘時間你諗諗。多謝晒。係咩？哎呀，你仲話乾淨晒兩笪鬚少少啊，係咁搽晒出嚟，嗱一聲攞個鬚刨入去自己搞掂佢啦，嚟快啲啊！搽啲 cream 先啊，唔係刮肉啊！我仲未諗到啊！我好嬲，我真係好嬲！你睇嘅嘢實在太少啦。咁點算啊？我俾多2分鐘時間你諗諗。唔得，俾夠3分鐘。唔得！而家即刻話俾我聽。OK，你聽住。呢出係醉拳甘迺迪，醉拳甘迺迪，亦即係南拳北腿孫中山嘅下集。嚇！我聽都未聽過啊！所以你要即刻租名大睇下。所謂學海無涯，為勤是岸。醉拳梁醒波邊個做㗎？梁醒波醉拳甘迺迪。啊係，邊個做㗎？梁醒波做。嗱，你睇完名帶之後咧，配合翻我咁嘅造型再嚟揾我。OK。等你啊，快啲。多謝晒。咁至係啊嘛。咁我哋循例都跳翻拍舞咯。唔係啩？仲使跳舞？我太唔捨得你啊！有冇咁黐錢咯？我都唔想，但係情難自禁。
佢你睇下你又整到幾污糟，仲唔想去沖多個涼添？佢邊個嚟嘅？佢嚟沖涼嘅啫。